我哋個波頻機咧，其實你都有幫阿女試喎，亦都有一個感應喎。啱先你個女好似生水痘啊嘛，係啊，係啊，生水痘。佢仲個人係唔喺香港嘅喎。係啊，咁你可以即係講解下你最初嘅感覺同埋點解會試呢部機嘅反應？我試呢部機咧，其實因為我自己真係本身我自己乜嘢都會睇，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我覺得即係覺得係呢個係量子個波頻係咪啊？屬於係啦，生物波頻其實都係量子層面。咁其實我會覺得係真係喺而家現今呢個世代係會有，即係可以有呢一樣嘢產生嚟做。咁所以我覺得我自己可以俾我女去試下，亦都因為佢去咗外國，我根本就佢有啲咩嘢我都係好難幫佢處理，咁所以我就即係咁啱今次佢出水痘，我就覺得即係咁啱我就揾阿娘，咁啊佢就要用呢個機咧去幫佢處理佢嘅身體，咁同埋我覺得試咗之後，其實佢大概佢要排毒係咪啊？即係殺菌啦，咁再加佢個修復啦，咁我覺得係個效果都係真係好好嘅，因為我覺得佢直頭個人咧，你做咗之後咧，一般出水痘其實佢會個人攰啦、眼瞓啦，即係成日會瞓啦、唔舒服。咁但係我覺得佢做完之後嗰個階段，其實佢係做咗1個禮拜啦。咁我覺得佢係喺嗰個禮拜裡面，佢仲要考試。其實好緊張嘅，即係你嗰下你搞唔掂，其實你會覺得死啦，咁變咗後面嘅全部就要褪晒啦，又要補考啦咁樣。咁所以我就覺得試咗之後咧，我就覺得佢個人咧，居然唔係唔精神咯，佢係可以仲要係有精神狀態去溫書啦。咁當然佢會有攰嘅時候，佢可能做緊嗰個修復嗰陣時，佢會覺得攰，之後佢會瞓一瞓，但係瞓完之後佢會好精神㗎喎，你會覺得佢好似完全係冇事發生咁樣咯。我記得你話佢瞓咗2個鐘嘛，初頭我哋同佢做殺菌加修復，之後你就話佢忽然間個感應好眼瞓，就瞓咗2個鐘，跟住之後就正常翻。好精神啊！打俾我嗰陣時，佢仲喺度笑琪琪啊，笑琪琪係啊，仲好精神啊！就係話俾我聽，我哋都係即係嗰啲隧道出會痕㗎嘛，因為咁佢話痕咯，咁啊有啲痕咯咁樣，但係佢亦都好快喺呢個階段已經係結焦冇事咯，咁亦都好順利，真係好順利考埋嗰2個試，考埋嗰2日試，咁我就覺得好感恩，即係已經係處理到佢咯咁樣。因為第一殺菌係好緊要嘅，因為將身體唔好嘅菌係處理咗先，咁然之後咧就同佢做修復，修復即係所以佢結焦會順利好多啦，唔會有啲人可能結焦又會有發炎啊，或者即係令到有其他嘅即係因為結焦其實係你個免疫力要高，你先結焦得快，同埋甩焦得快，咁同埋個皮膚先至冇嗰啲疤啊成啊咁所以呢個咧其實係要提升身體嘅免疫力個修復力咧，先可以做到一個好嘅效果咯。咁所以今次咁啱就係佢好彩就有阿女嘅 DNA， 咁啊即時係可以幫到佢遙遠的他咧，就係做一個殺菌同埋修復啦。咁所以個效果都大家起碼開心啦，佢又可以順利考完個試，你又冇咁大壓力。如果補考咧，補考就麻煩啦，第一又要抌時間喺嗰度啦，跟住啲機票又要改晒啦，咁好生麻煩啊嘛。係啦，咁所以作為一個媽咪，你話即係如果冇呢啲工具幫手，係幾咁頭痕嘅事情啦。咁所以好高興今日就話哥哋幫我哋分享下啦，作為一個媽咪點樣去喺呢啲咁複雜嘅環境裏邊可以正常咁樣去開心放鬆活着，就係因為做咗一啲咁樣嘅分享俾大家啦。咁有冇其他嘢想分享或者補充？好啦，係啦，咁今日好多謝阿哥哋嘅分享啦，下次再見，係咁，拜拜。